Kelvin 啊，我哋兩個咧都係中小企啦嚇，咁啊亦都好多啲身邊朋友啊都係做生意嘅。你覺得咧中小企呢一門生意裏邊咧有邊一樣嘢係最緊要嘅？你知唔知啊？我覺得係宣傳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要有 product 又好，有 service 都好，你一定要有宣傳，俾人知道你賣緊乜嘢，或者你有啲咩好處，有啲咩 service 你係好嘅，或者你啲食物係好嘅 product 好，一定係要拍片去宣傳，人哋先知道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而家係電子嘅平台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我覺得咧就係其實無論你係咩公司都好，嗰個嘅媒體投放嘅資源咧係比以前咧相當之重要嘅。好似派傳單，而家你覺得派傳單有冇用啊？其實而家收傳單咧，真係有陣時咧喺街度見到，可能嗰個人咧可憐，驚佢收唔到工啊，或者個唔接咧，我都係勉為其難接一接，然之後其實睇一睇，立下眼就掉落垃圾桶啦。因為全部文字性咧，就算你依份有圖畫，都唔係咁吸引啫嘛。冇錯啊，嗱，即係譬如傳單咧，呢一門嘅工作咧。第一你派傳單嗰個人咧，其實佢有冇誠意都好緊要嘅。咁啊有啲可能即係個姨姨啦，佢真係計時薪嗰啲啦，佢派嗰下咧，佢發揮唔到嗰個公司有啲咩嘅特性啊。即係有時我收到咧，其實我都唔知間公司做咩，咁佢就美容咁樣，咁就完。咁你美容好多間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呢個傳單咧，我而家開始覺得咧係都有少少式微嘅，即係都唔係話一個好好嘅一個最好嘅方法。咁所以咧嗰個嘅媒體即係拍片咧，我覺得開始真係要好重要。拍片咧，其實就有少少打破傳統嘅。以前咧就好多人好多街鋪啦，可能咁咧佢哋通常咧就啲客自己衝入去睇下啲咩 product 賣啦。但係而家其實啲人啊都習慣咗網上銷售啊，或者佢睇完嘢，佢覺得啱啦，佢先落去鋪頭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往往咧就係要睇到個 product 有啲咩好，或者原來呢間嘢有賣咩 product 嘅喎。咁我可能再會衝落去實體店度，實質去揀啊，實質去試咁樣咯。如果冇咗呢個即係媒體嘅宣傳咧，人哋根本都唔知你有個鋪頭喺嗰度添啊，分分鐘。冇錯，因為即係而家啲產品真係好多咁樣噶嘛。咁啊喺上網 search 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幫你去分流晒咧，究竟係有啲咩好處啊、壞處啊，或者我想要啲呢個產品係要黃色嘅，譬如可能我要有咁功能嘅，或者呢個產品咧我想要係三角形嘅，或者點，即係你去打呢個輸入嗰時，你係好多資料打出去，即係輸出嚟嘅。但係如果好多人咧，其實咧啲舊鋪嗰啲咧係冇做啲媒體工作嘅。咁如果喺呢啲咁嘅層面上咧，就輸蝕啦。簡單啲講啊，嗱，大家做同一個行業或者同一類型嘅產品咧，你去擺到上網有資訊 even 係 Facebook 啊、IG 啊，即係呢啲係比較即係成本低啲嘅。你擺到你啲 product 啊，或者有啲影片啊擺上去咧，有擺同冇擺都好大分別嘅喎。人哋揾到你同埋揾唔到你咧，你同行家嚟講咧已經爭咗好遠啦。佢揾到你，咁你自然有生意啦。佢揾都揾唔到你嘅，都唔好講話有啲咩單翻啦。有一個店鋪好搞笑嘅，係做麵嘅，佢幫佢拍呢個媒體上去嘅咧。係即係 upload 上去嘅咧，原來係孫女喎，得個10零歲。你知而家啲10幾歲啲小朋友好鬼叻㗎嘛？好勁啊！用啲 app 啊，用啲自己個電話度拍完之後，仲幫你擺上去㗎啦。係啦，跟住幫佢拍完之後 upload 上去，跟住啲人又排隊，咁佢哋就覺得有成效咯。咁所以個媒體嗰個嘅威力咧，而家咧係要即係要更加係要點講？要提升啊！有啲人咧真係懶得拍片嘅，咁我有時我都鼓勵佢，我話你真係要拍片啊咁樣。咁但係有陣時，如果我個 product，let's say 我如果唔係好即係好標青嘅，我自己拍出嚟。我話俾人聽有幾標青，人哋起碼第一個去試用咗之後，先可能慢慢有其他人啊幫我去拍啊，去宣傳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地區經濟發展啊嘛，咁啊成日我哋 cheap cheap 咁轉去人哋即係我哋行入去個鋪頭度咧，其實好多啲鋪頭佢自己係冇做啲自媒體嘅呢個動作嘅，咁我哋去拍啊，佢哋好 appreciate 我哋做啦。咁同埋就又會講咗好多佢哋嘅故事，咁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做開啲媒體呢啲咧，咁都會明噶嘛。咁講啦，我就覺得嚇，我哋而家去揾啲鋪頭咧，我哋係揾一啲咧，佢比較特色啲啦。我如果唔係經過嗰個窗，我根本都唔會見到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自己見到咧，我哋發覺，咦，佢可能係咪爭少少網上宣傳咧？我哋又入去同佢講，喂，不如我哋幫你拍條片，去介紹下你啲 product 或者你啲 service 啦。咁佢哋好高興喎，點解咧？第一，我哋會幫佢拍埋條片啦，諗埋度埋點樣做啦，點樣 sell 啦，點樣可以俾佢嘅 target customer 睇到啦，同埋咧。我哋仲會幫佢搞埋字幕、搞埋配音，幫佢剪埋片。如果有陣時你調翻轉啦，我冇一個團隊喺後邊咧幫我做呢啲嘢嘅時候咧，我開初係諗住點拍咧？
我咪揾部機棟喺度個腳架，咪拍住我喺度講個 product 咯，咁咪好悶啊嘛。冇錯，因為咧，譬如我哋去拍開呢啲嘅片嘅時候咧，我哋除咗係即係香港嘅市場、內地嘅市場，都係唔可以咧缺少嘅。咁啊即係 so far，跟住而家就有我哋嘅團隊啦。點解我哋真係會做地區嘅事務？就係我哋想將我哋有嘅經驗，用一個真係好親民嘅方式嚇，即係冇負擔嘅方式去幫呢啲中小企去拍。咁亦都係即係我哋嘅中小企發展嘅嗰個其中一個嘅目的啊，就係幫人哋去打開個市場，因為我哋就係見得太多啦。你唔覺得我哋次次去拍完之後咧，佢哋都覺得哇，原來可以咁樣拍，哦，原來可以咁樣宣傳嘅喎。你知即係啲鋪頭啲 products 多㗎嘛？而家咧我哋其實咧習慣咗拍片啊嘛，已經咧一入去鋪頭咧，我哋已經知道佢邊啲 product 咧係應該要 sell 得好好嘅，咁我哋就會幫佢去推啦。譬如佢有啲咩，另外有啲咩 service 咧好好嘅，我哋又已經會知道㗎啦。咁我哋會即刻幫佢拍嗰啲片，然之後咧咁就會推得個生意就開始上升嘅。其實係一樣嘅，自己做老闆咧，你永遠覺得咧，即係好似自己仔女咁樣，乜都係好嘅，所有嘢都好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啲外人一入去咧，望落去，咦？喂，呢個得喎，eye catch 喎，咁我哋咪就幫佢拍啦，係咪？跟住之後咧，其實最緊要咧係嗰個後勤工作，唔係話拍完就算，拍完之後咧點樣推流內地市場啊？點樣推流喺香港嘅市場啊？譬如有啲邊字係唔觸犯內地，但係又香港又好受歡迎喎，即係呢啲咁嘅分類咧。咁我覺得其實呢幾排我哋嗰個滿足感好大啊！即係個個都即係翻嚟都多謝我哋啦。咁我哋做藝人做主持嘅都係半個 sales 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啊即係啲產品擺喺度啊，講下咩特色啊，講下乜嘢幫佢推流嚇，即係好過咧。即係有時真係自己拍咧，有時真係拍唔晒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其實咧，如果咁樣講啊，地區如果好多朋友咧都唔知點樣宣傳啊，或者唔知點樣開始咧，其實都可以揾我哋聯絡下我哋諮詢一下，咁我哋再幫你度下諗下點樣 sell 咯。我哋冇錯啦，我直情將呢個咧多年啊嘅幾十年啊暴露咗年紀添，即係咁多年嘅電視台嘅經驗，點樣去 sell， 點樣去推，點樣 KOL 咧，全部咧將呢個公開嚇，咁大家可以隨時咧歡迎揾我哋咧去一齊去諮詢下。